睇花燈好睇嘛？好，金湯啊，真係好睇過花燈啊！你有冇排過啊？冇。係啦，咁咪乖啦。嗱，做細波咧，真係估唔到你兩個啦！哇，佢都唔聽，叫你兩個唔好打交，你哋偏偏要打交，你搞到輝仔都學得你哋咁快，一日都係你兩個帶成咁，尤其是你嗰隻馬騮。係啊，起身起身，咁手多住咩？支牌你支皮棒。哦，揸低嘅咋？唔係你估？啊，直接仲食得？係咯，嗰班群人點樣啊？哦，冚唪唥。哦，係咯，阿元哥，點解你個令外甥咁快啊？嚇，佢唔應該參加嚟搶嗰盞燈啦！我早就知道佢。你嗰個第三細佬，天下間最快就係佢啦！我今日吩咐你，你要管束佢，你以一個個長者嚟教導佢。如果佢再有排咧，我為你試問啊嚇，遵命！你個細佬真係好排㗎，你心機教咗啊！佢唔聽話，你話俾我聽啦，記得嘛？記得。對待佢唔好客氣就得㗎。阿爹，把我幫手出去捉妖怪啊！嚇，你又咁排咯？係啦，阿胡小姐，呢班咁嘅壞人咧，佢一定會翻轉頭嚟報仇嘅。我認為咁啦，不過我頭先我三師徒俾嗰班壞人包圍住我，個個揸住個刀攞嚟咁㗎，你見到啦嘛？見到。係。